英皇電影內幕嘅謝票場，你哋嘅電話準備好未啊？有應援嘅朋友，咁不如我哋有請大家俾啲掌聲啊，邀請咗我哋第一班嘅，有請我哋嘅監製田啟文，同我哋女主角周麗淇，同埋我哋主角 Tony Kathy， 有請兩位 Lady First 啦，係啊，先問頭籌先邀請兩位入嚟先。哇！大家睇個好。啲先啊，因為有一啲啊，啱啱係我哋塞車，我哋真係好車，所以我哋嗰啲仲要第一小隊梗係傾下偈先，不如先交翻個時間俾三位同大家打下招呼先啦。係啦，大家睇咗覺得好唔好嘅？好嘅。仲有導演麥兆輝都同時嚟到啦，導演。導演啊。方中信。大家覺得好聽啫，因為咦我哋仲有嚟緊啊，因為今日。幻彩詠香江咧，真嘅講真嘅係啊，係公子妹啊，尖沙咀老濕，係我哋傾下偈先啦。好事陸續有嚟，係啊，由導演同大家打招呼啦，不如。係啊，我係導演麥兆輝，多謝大家嚟捧場。睇完大家中唔中意睇啊？中意。咁啊嗱，個戲咧雖然係講即係有啲慈善機構可能唔係幾好，做埋啲唔合法嘢，咁但係希望唔好影響咗大家嘅善心啊。繼續堅持善意就去做咗壞事，雖然但係咧，我哋先得要選擇咯，揀翻啲好嘅慈善機構。咁香港確實係有啲好好嘅慈善機構。咁我自己知道紅十字會啊、保良局嗰啲咧，佢哋其實個行政費咧100蚊裏邊係用咗10蚊係行政費，咁係非常好嘅慈善機構嚟嘅。咁啊，大家要繼續攞啲善心出嚟支持呢啲機構，好唔好啊？好。導演你放心，講咗嘅係香港紅十字會啊。香港紅十字會啊，係啊，同埋保良局係。導演你講揀得內幕嘅朋友都係好精明、好識揀嘅，係咪啊？好啦，嚟啦，嚟咗未啊？嚟咗嚟啦。哦，噏緊。邀請埋我哋嘅。噏緊港姐嚟啦。OK，唔好收。我哋做咗你嗰份。Alan 嘅報成。對 MC Kathy。好塞車真係，好 ，Hello， 歡迎大家啦嚟到英皇電影內幕嘅謝幕場啊，好開心喺我哋今日嘅主創團隊人員喺晒度啦，係啦，我哋介紹好自己㗎啦，你已經幫我講埋啦嘛，導演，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我都大家好，係，多謝你哋，我係郭富城，我見到有啲 fans 係一路。我哋由今日晏晝開始一路到而家，有咁多個屁股睇啊！無論點都好啦，我覺得喺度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內幕呢部電影啦。咁大家都睇到今次內幕呢部電影，麥兆輝啊，咁同埋所有嘅演員啊都好有誠意去拍呢部電影啦。咁希望可以帶俾觀眾一個娛樂性。又有觀看性嘅一部電影，咁希望大家繼續去支持，同你哋身邊嘅朋友 share 呢部電影，希望可以繼續我哋因為希望我哋票房好嘅時候咧，電影係會繼續去放映落去嘅。咁今個月係一個迎接一個好好氣氛啊，聖誕節啊，咁希望我哋可以一路去到聖誕節都可以繼續去上映嘅電影，好唔好？靠你哋啦，好唔好啊？支持。我哋再嚟謝票啊，到時。好。講晒啦。咁大家有啲咩想分享下？即係部電影。呢期未講。瞓着咗。喺車度。你點知？塞車啊出邊，多人啊嘛，熱鬧啊嘛。好開心啊！大家喺現場支持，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同埋可以 share 俾身邊朋友，大家入戲院支持我哋香港電影，好嘛？多謝。香港電影真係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廣傳，等大家多啲入戲院支持，票房更加好。聽曬你話，聽曬你話，聽曬你講。係咯，即係我覺得香港電影係我哋香港文化之一嚟㗎嘛。咁我哋希望即係電影嘅市場啊，即係明白嘅。但係我覺得人係需要娛樂嘅。
我哋都要希望可以多啲觀眾翻入戲院去睇我哋部電影，睇我哋香港嘅電影啦，好唔好？好，大家加油 ，thank you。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呢一場嘅謝票場咧，有個少少嘅分享嘅環節啦，可以咧等你現場觀眾朋友啦，你哋可以可以問問題，咁可以問我哋演員嘅朋友啦，未陣間先好係乖睇放低佢。咁一陣間咧，我哋就3月1先舉手，咁我哋會有小禮物俾你嘅，就係一啲啲演員嗰啲簽名嘅卡咁樣，好唔好啊？咁但係咧可以問我哋嘅演員有啲嘅問題啦，亦都可以分享你哋對呢套戲嘅感受都可以嘅。先呢位 fans 啊，咁啊個電話喺度 set 住咁睇住我哋直播緊，係咪先？唔會直播，唔會。OK， 好，俾個機會你先。想問我哋係咩？就我，咁我想問咧，我想講360嗰個動作咧，應該係你新嘅 iconic 啦。咁呢個動作你用咗幾耐時間去練習咧？同埋我想問下方中 Sir，你一直方中 Sir 已經入到嚟啦。係你嘅親戚嚟㗎嘛？咁你一直都係演啲好正氣嘅角色啦。咁今次做反派你係點樣入戲嘅咧？唔該晒。我答先啦。我好似係任達華咁咯。你頭先問我咩問題話？360。點樣苦練呢個動作係？360其實唔止360嘅，應該係超過360。因為嗰個動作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我哋拍最後嗰個動作場面用咗1個禮拜嘅時間啦，咁啊日以繼夜啦。咁啊360嗰場戲係第一個鏡頭嚟嘅。咁啊要吊威亞咁做一個動作。咁其實導演亦都揾咗一個真係跆拳道嘅高手嚟指點我哋嘅。咁仲有阿史叔啦，亦都我哋嘅武指啦。咁因為大家要睇到我係我真身去做啦，咁我就唯有，因為我自己本身做唔到超過360嘅，因為我哋唔係真係一個有咁嘅技巧嘅人，咁變咗唯有要用個威亞去幫。咁因為拍呢個動作，淨係單啲嘅動作，我哋 NG 咗差唔多10幾次。係啊，個要求好高。佢要求好高，我要求亦都好高。咁大家既然咁高啦，繼續做咯，做到大家滿意為止啦。咁一路差唔多超過10幾個 take，其實一路做呢個動作係一路係要嘥好多力，同埋要夾得好準嘅。咁變咗因為個威亞咧吊高嘅時候咧，轉嘅時間裏邊咧，我裏邊嗰個 pad 已經鬆咗。咁當你再轉到最後，再要中咗個對手，大家收貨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冇收貨嘅，因為一直係只不過係越嚟越弱。咁其中喺咁多個 take 裏邊揾咗個最好個 take 咯。因為我哋喺度最後揀，我覺得都係可能嗰個係最好嘅。因為我哋想追求更完美，咁但係冇辦法，因為呢個唔係我最拿手嘅。但係亦都係因為嗰個動作做咗10幾個動作之後，就整傷咗自己嘅肋骨，係勒傷咗嘅。咁最後大家都要繼續去拍落去啦，唔可以再拖延時間啦。咁唯有喺嗰個禮拜之後，一直喺嗰段時間食住止痛藥去拍嘅，因為係傷咗肋骨，你冇辦法唔食止痛藥。好翻未啊？仲唔好翻我就已經係點開演唱會啊！就真係大家利是啦呢單嘢。點啊，方中信哥，方中信個話歌得嘅，係咩？嗰個問題係問你做演好啊，正唔正反唔反啦？電影個角色我哋即係最緊要我覺得個角色好玩啦，有得發揮啦，同埋多謝導演肯咁信任我啦，俾我演一啲比較少演嘅角色咯我冇時間，有冇時間咁多個？咁我哋揾多一位啊，好唔好啊？係一位啊，到下邊 Aaron 揀我。OK， 3、2、1。一條大佬啊，我都未講完。1、2、3啊，嗰個。啲漏口1、2、3 OK， 呢個哥哥仔係企起身大聲啲啦，我哋冇咪㗎啦，呢度唔會配合咪俾你。其實我覺得嗱，我回答呢個問題啦。咁佢實際上係嗰3個心態同埋2種層次。其實我有考慮過嘅，要唔要咁嘅演繹你呢場戲嘅。咁我同導演我哋拍嘅時間裏邊咧，即係佢喺劇本裏面係冇咁寫嘅。即
即係個劇本裏邊係唔會去表達你想係點樣去形容你嗰個當一刻嘅內心嘅感受或者點樣，但係我係想將佢放大，因為佢本身有一個，我同導演傾一樣嘢就係因為佢一直有寫到佢細路仔佢媽媽撞車之後去揾人，冇人去救佢，冇人幫佢，嗰段係會有拍出嚟嘅。喺電影嘅喺個稿裏邊係已經設定咗呢個人物嘅前設係咁樣嘅，喺佢細個嘅時候，但係電影裏邊係會放翻出嚟去呈現俾觀眾睇嘅，又喺監獄嘅時間裏面 flashback 嘅時候，咁其實係會出現翻嘅。咁喺嗰場戲見到嗰個受害人嘅爸爸喺個屋裏邊，然之後係控訴，然之後跳落嚟死嘅剎那，其實係有一個係劇本係冇寫嘅，只不過我係同導演去溝通演繹嘅過程裏邊，我覺得係觸動到佢自己本身嘅底線，因為佢喺嗰演咗一大嘅時間裏邊，佢可能佢對呢個親情一早就已經係可能係佢好想捉緊呢個親情，但係佢冇辦法天意，咁變咗佢喺某程度上面，如果遇到呢啲咁嘅真係佢面前發生睇到實實在在嘅事，因為可能喺佢打呢個官司